帶你去見下啲隊友先啦，冇山。吓，去見下啲隊友喎。介紹下先，詩音，呢兩位就係同你組隊嘅成員陶樂斯同雷歐娜啦。多多指教，多多指教。多多指教。你叫詩音啊？嗬？其實我同你一樣，對熟女 Miss Smile 睇唔順眼嘅。難得雷歐娜最近升咗等級，有個咁好嘅機會可以同我一齊成為同級偶像噶嘛。你嘅怨氣我非常之理解，只不過唔該你哋千祈唔好扯我後腳啊！你講乜嘢啊？呢一句應該我哋講先啱。咩話？得你一個新人可以撐場咩？你根本一啲魅力都冇啊！係魅力啊！活力四射，悠悠自在。我哋係陶樂斯、雷歐娜，多多指教。雷歐娜係好有魅力嘅，不過你身上就唔覺有啦。你應該係認輸吧？你同我講清楚先啊！乜你真係知道乜嘢叫做魅力咩？我諗你應該唔知道喺一個領域上登上巔峰係點樣噶啦。咁我都無謂多講啦。我的確係唔